兩隻啱好係撞位喎，係差個黑，個白其實我諗因為同一落花冇黑其實唔係，落花黑你極微嘅時候，嗰段時間有啲靈體緊張，係好多時候已經係可以用命嘅波動咁樣啊，就接近死，接近死嘅靈點解？所以大家小心啲嘅。講咗呢啲就講咗好啲㗎啦。咁嗱，我想話啦，即係我哋知我係好正能量嘅，咁我如果我呈現啲乜嘢嘅樣啊，或者咩氣息咧，就近排唔得啦。點啊？我哋好簡單就係聽下蘇馬嘅村長或者我哋知道係咩啊？有啲乜嘢嘅顯示話俾我聽？呢個發財啦，咁現象當中有講嘅。咁我哋啱講發財咧，或者特別啲嘅財啊，係呢叫橫財啦，或者偏財啦。如果叫面露三光，財自偏降。係啦，三光啦，大家睇住啦，兩邊45度對上嘅一個位，或者偏財位，係啦，呢兩度一太陽嘢㗎啦，係啦，太陽呢個位，我哋係個光澤，好啦，另外。準頭位啦，準頭大家知啦，主財嘅嘛，原來地頭呢度好有光澤，再加上呢個位，即係面連住個三角形，呢個位叫面露三光，光明嘅光係財自天降，我真係天降橫財啊！冇錯，天降橫財，天降橫財之前咧，你三個咧，三嘅會係得唔得？我成塊面都成。咁啊，你就嚟嘅啫，邊有？我可以化妝得唔得？化妝我打翻光。好多一啲比較叻嘅一啲上學就係佢哋本身一朝早起身係洗乾先去見佢睇氣息，甚至有一個啊好出名啊，你知唔知話俾你聽？到底人睇氣息，即係拜拜嘢啦，有個女藝人喺度講嘅咩？咩發氣息嘅策略？我係邊嚟㗎？我叫你起身就即刻嚟見我嘛？點睇到氣息咧？追咗翻嚟教大家再睇氣息。低成警察